晚收市啊，就到特斯拉出業績啦。嗱，特斯拉啊，今年嘅股價表現啊，一直啊就弱於大盤啦，同埋弱過其他七姊妹嘅。睇下今晚啊，特斯拉嘅業績會否繼續差啦，從而拖累個大盤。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基金經理贏資報頻道，我係朱 Sir。我哋乜影片分析嘅內容啊，係純粹我個人嘅見解，並唔構成任何嘅買賣建議嘅。今日啊，係2026年啊4月22號啊，星期三。咁我哋啊就復翻個盤先。恒生指數啊，之前啊我哋提到嘅26,500咧。咁啊，終於啊第一個目標價咧現貨就到咗啦。咁啊睇下下個目標睇下27,000咧，再之後整回一輪之後咧，去唔去到啦？咁啊喺尋晚個股市啊亦都試過好好地嘅，就係由於美伊消息影響啦，亦都有所回落，去到收市嗰陣時，以及尋晚呢個聯儲局主席亦都偏向鷹派嘅言論啦，亦都導致國債走高，美股三大指數都有所回落從而都進一步影響咗夜期嘅走勢。咁而圖表嘅技術上邊恒生指數做咗一個初步嘅頭肩底嘅形態啦。不過話呢個頭肩底我覺得未去到太 solid 嘅，因為個成交量就相對比較少你睇翻港股參加嘅資金亦都唔算多。咁而且近排呢一段嘅日期啲資金主要就去炒咗一啲嘅新股啦。咁對於恒指如果佢反覆守到26,200咧，再進一步重新咧，又有可能去到27,000嘅水平啦。不過都提醒大家，美伊停火咧，延長呢段嘅時間咧，指數可能初衝起之後咧，又處於一個上下震盪嘅形態。咁總言之啦，我覺得咧，你下方再低啲嘅水平26,000到25,800咧，守到都 OK 噶啦。好啦，咁然後咧，我哋就去到咧係美股啦。咁我哋咧就打開納斯達克指數先啦。上兩集我哋就提到納指標普咧都破咗頂啦。咁而且今個星期翻嚟都有一個輕微嘅新高。咁而道指亦都話應該往後會追翻落後上嚟噶啦，有個時間差。咁道指不經不覺又爬翻上去5萬點啦。咁不過由於技術上亦都相當地係超買嘅關係啦。咁今個星期翻嚟呢兩日指數都開始有少少調整或者係下跌嘅一個情況。咁但係我覺得啦，就唔使跌少少就覺得好驚咁樣啦。因為畢竟升咗連續10幾日咧，我成日都話個市又唔係欠咗你嘅，唔係日日都要升噶嘛。因此有一定嘅整固都有需要嘅。咁嚟緊就有特斯拉同埋呢個波音嘅業績啦。對於特斯拉咧指數就會有較大嘅波動性嘅影響啦。我認為index 咧短線就可以觀察下，我偏向咧就非常之偏向係炒股唔炒市。個股就應該又係盤整都係繼續向上為主嘅。如果係特別係基本面同埋價值面都 OK 嗰啲股份，OK。好啦，咁亦都係最後召集啦。我哋全新嘅呢一個世紀 IPO 投資嘅講座就專注嚟緊 SpaceX 同埋 Anthropic 嘅投資嘅機會，報名人數亦都差唔多爆滿啦。呢個嗱。今年美股又有好多人一如以往咁去睇淡啦。咁但係我好早亦都係預言既然今年有咁多 IPO 諗住上市，例如 SpaceX Anthropic 咁樣，今日老實講個大盤又點會令到去差到去邊啦？因為如果個盤太差嘅話，人哋都上唔到市或者個估值一定得唔好咁結果又如我嘅預言個股市亦都係破晒頂啦，個走勢嚟講都唔錯啦。嗱，如果你想知道嚟緊呢兩間公司真正合理嘅全面嘅基本估值、盈利分析同埋就係話最緊要係上市前後咧，究竟個股份嘅部署、影子股受惠股同受害股嘅部署嘅話咧，咁記得參加我哋嘅星艦星空 AI 覺醒 SpaceX 與 Anthropic 嘅世紀 IPO 財富嘅全攻略到時除咗呢幾隻嘅全年重點 IPO 之外咧，亦都會有關已經進行緊嘅 AI 閉環經濟token 經濟當中我甚至認為可以媲美比特幣嘅再世嘅一個所謂嘅投資嘅重大機會。咁所以馬上點擊下邊嘅連結報名，費用都係全面嘅。好啦，咁最後啦，我哋都討論下兩隻股票嘅業績分別係特斯拉咧同埋呢個波音。嗱，咁特斯拉今日咧就將會係盤後就係公布業績啦。咁我自己啦就覺得份業績唔會有太大嘅特別啦，因為雖然根據彭博綜合嘅預期佢嗰個盈利表面上嚟講咧係好似好勁抽咁樣嘅喎，營收咧就好似冇乜特別。咁但係講緊呢個稅後盈利咧就話增長成85%。不過呢個85%咧，其實講緊個每股盈利咧都係由好低嘅基數升到去2毫子咁大把啫。咁你諗下，一季賺2毫子，其實有鬼用咩？咁而家我哋就係話市場嘅焦點亦都係一早都知道咗汽車嗰筆好唔掂噶啦。交付數量咧啱過咗去嘅第一季度全球嘅成交付量咧係得35.8千架啫，低於市場嘅預期嘅36.4千架，而且環比就跌成14%。
兼且就係話產量遠高於交付量啊，導致庫存咧增加成5萬架。嗱，呢個數據都好樣衰嘅，老實講，亦都係創嘅近年嘅新高。咁啊唔緊要啦，橫掂市場都 expect 佢差噶啦。咁啊，即管睇下咧佢嗰個汽車銷售毛利率啊，會唔會係破新低啦？佢而家暫時咧就維持喺一個16%嘅低嘅水平嘅。咁至於啦，我哋就係話喺能源業務裏邊咧，存儲類個增長咧，一定嚟講係勁噶啦。咁喺之前咧，過去3年個複合增長咧就去到168%嘅。咁但係本季度嘅部署亦都係低於去年嘅同期啦，亦都顯示咗係業務周期嘅整固同埋波動性嘅。咁即管睇下嚟緊嘅係所謂嘅存儲類嘅能源類嘅展望係點樣啦。嗱，大家都知道噶啦，特斯拉咧每一期咧都喺度畫餅噶啦。咁所以咧，而家個市場個專注力仍然係專注去畫餅嗰啲嘢啦，包括咗係 Robotaxi 啦，跟住係自動駕駛系統嘅 FSD 嗰個推進個情況啦，而跟住咧就 Optimus 嘅人形嘅機械人啦，咁同埋咧近排都好 hit 嘅 AI 嘅芯片咧，究竟有冇突破咧？因為特斯拉其實咧係開始係搞自研芯片噶啦，咁咧佢個名叫做 AI5嘅芯片啦，咁佢咧傳聞都成功地流片咯喎，咁預計嘅性能係有呢個數字級嘅提升，咁但係幾時可以實現呢樣嘢咧？而實現呢樣嘢對佢往後估值有咩影響咧？咁喺其業績裏邊，我哋即管係可以睇下睇唔睇到啲乜嘢嘅所謂嘅來頭啦。咁主要就係話喺股價部署上邊咧，我覺得咧賭業績呢個意思又唔係好大嘅。期權嗰個嘅 IV 顯示咗咧，佢上落都係大概6至7%嘅啫，咁亦都唔見得係特別多。咁兼且就係話個股票你都知道啦，而家又IPO 又 SpaceX 又成事啊，你要咁快係話睇淡佢懟爆佢都好難嘅。我好記得咧，之前呢個股價咧，你高位又唔 put 喎，見到香港啲 KOL 跌到落去350蚊或以下嗰陣時咧，有啲 KOL 咧就好大注咧，大吹大擂咁樣咧，然後去 put 佢，咁然後咧一下就俾人夾咗上去啦。但唔止得一個 KOL 嘅喎，其實好多人都唔知點解咧跌到後段先去追 put 嘅喎，即係成日又蘇單，然後又話成堆沽空盤咁樣咁一沽咧就夾你啦。所以我成日話特斯拉永遠就係作為咧全世界最聰明嘅 Elon Musk 個男人咧，就係玩殘咧市場上一啲自以為聰明嘅人啦你升到我好記得個股份咧，升到500蚊嗰陣時咧，個個都話會突破500嘅，但係跌到落去咧400零嗰陣時又唔去 put 嘅喎，咁去到好後嗰時先至 put 又俾人夾因此啦，我覺得喺整體股份裏邊咧，你去即係太過對呢隻股票去投機，特別業績前咧就特別冇乜着數嘅咁喺個交易上邊咧，喺個正股裏邊嘅買賣都相對比較困難，咁寧願咧可能做翻啲期權複合嘅策略咧，可能嚟講相對嚟講會比較好啲嘅呢個 OK。好啦，咁然後啦，我哋就去到睇翻係波音嘅整體嗰個嘅業績啦。波音市場預期嗰個嘅業績咧又唔係話特別差啦。咁因為之前都講過，其實呢間公司嗰個產能咧本身嚟講係非常之足夠嘅。嗰個所謂個 backlog 啦，已經係累積到咧係6至到去7年㗎啦。亦都係所謂咧係生意基本上供不應求嘅。只不過就係話咧，波音啦，佢嗰個係所謂嘅嗰啲工人啦，因為之前大罷工咧，咁囤積落嚟嘅問題咧，就形成咗雖然個訂單咧就爆滿咗㗎啦，但係真正實際可做到嘅產能咧，又唔係去到好諷刺地，又唔係去到100%嘅喎。佢停咗工咁耐咧，而家復咗工咧，有好多嘢都係上緊軌道。因此我會覺得喺個業績裏邊，暫時都應該未必可以睇到佢有好重大嘅轉虧為盈啦。如果你真係要做到一個好 decent 嘅轉虧為盈咧，唔係話無限拖後啊，我會覺得可能你要俾多起碼2至4季度嘅時間咧，可能先係做到嘅。咁但係無論如何點樣都好啦，我始終覺得呢個股份咧，逢係有相應嘅回吐咧，去吸納啦。但係當然唔係投資意見啦。總之佢個心法就係回到去左側嗰陣時咧，回到可能你發脾氣又以為我就嚟執笠嗰陣時咧，你去考慮進行一個買入進行一個考慮咁其實嗰個嘅勝算都係有一定嘅一定嘅值博率嘅，因為始終我頭先都講過啦，佢個盈利唔係話逼唔到出嚟而係實際產能嗰個爬坡嗰個問題，並唔係訂單嘅問題。呢一點係相當之緊要嘅。如果你訂單都冇嘅話，咁你就死得啦，呢個係咪？咁何況你見到呢個所謂逢係左側跌到你發脾氣咧，然後就搏佢反彈嘅諗法咧，都係有歷史嘅根據你見到由上年貿易戰以來佢每次巨型反彈完之後咧，佢個回吐都去到2至30%嘅。咁但係當你逢係回到好金嗰陣時，又話驚油價，又話驚全世界都唔開飛機咁樣嗰陣時咧，你搏佢反彈咧，你係有錢執㗎喎咁所以我覺得咧，呢一種咁得意嘅特性咧處於一個係所謂
恐懼與貪婪之間，處於一個恐懼與熱情之間，冷靜與熱情之間嘅特性咧，喺一段嘅時間裏邊咧，直至到佢盈利暴力地逼出嚟之前咧，就應該係咁樣行噶啦。因此咧，就係話咧，如果係懶係要長情嗰啲人咧，其實你會受到好多次上落嘅震盪嘅。你最多咧都係咧少少地咁樣咧，懶係真價值投資咁就算數啦。咁多個咧，可能就係一個投機性嘅價格純博弈性嘅高低位嘅買賣咧，可能啊個心啊係會令你舒服啲嘅。好，咁我哋今日個影片咧就暫時係去到呢一度啦。咁啊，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影片啊，就記得訂閱、讚好同埋留言支持啦。咁啊，同埋記得參加我哋啊嘅星艦星空 AI 覺醒 SpaceX 與 Anthropic 嘅世紀 IPO 財富嘅攻略啊。點擊下邊嘅連結報名，費用亦都係全面。我係朱 Sir，下次再見。